呢一半就咁樣放出嚟先，之後就開始咁樣，唔好放落去，好抬起身，抬起身，係，堅持咁樣做，就咁樣拉實，係，就先幫。即係攞一條出嚟係咪？係，呢條已經喺呢度嘅，呢個係攞嚟綁結用嘅。然之後呢個咧先打帶打好佢先。呢個又接一接嘅喎，係，接一接就可以等佢緊啲。其實就係咁轉一圈啫。係。跟住就開始呢度咁樣去綁結，轉一圈就咁樣綁實就得啦，唔使點樣打嘅。然之後就再落嚟，然之後呢度到呢度嗰時可以咁扯下，扯緊佢。呢個好複雜。你可能要睇啊，即係我先俾你感受一下。其實你哋熟手就好快咯。係啊，熟手咗好快㗎，即係你就係要呢個就係要多練。就係其實打結就係一樣㗎嘛，就一圈一圈咁打落去。好，抬起，冇力啦係咪？有力。不過呢條帶太長啦，對於你嚟講，所以咧陣間可能包唔到走，因為冇地方塞啊，太長咗。係啊，太大嚿啦。嚟，再嚟，呢個唔係一朝一日可以學到俾我啫嘛。對於我嚟講好難。係，你就練多啲就得啦。即係你陣間可能要睇下，唔係你自己雙手嗰時要睇下個方向。係啊。跟住咧嗱，呢度差唔多到位啦嘛，跟住我哋呢度就唔綁結啦，就咁樣繞過嚟，呢個乖。好，抬起，再抬起啲。係。跟住呢度就咁樣去轉一圈就過啦，即係包過嚟就唔使打結，因為會好辛苦嘅。嗰個位要留俾佢食嘢嘅。轉緊圈，再嚟抬。呢度又係咁樣轉一下，咁樣轉一下，係，過嚟，咁樣就穩啲咯。然之後呢度又係再轉一下。就咁就 OK 㗎啦，其實。跟住其實你咁多步你用唔埋㗎啦，冇辦法。即係如果你剩低唔係好多嘅話，你就咁樣可以不斷咁去纏到佢差唔多啦，跟住你就喺度打個結就得啦。嗱，我呢度再纏一圈。嗱，就咁樣。好。即係通常我哋呢度已經用完㗎啦嘛，就剩低呢度咁多，跟住就咁樣去打個結啦。又用唔到下一個係咪？又慳唔到俾下一個。係啊，一般就一個客用一次就，即係佢用10次啊嘛。打咗死結啊？打2個結，唔係死結嚟嘅，佢可以拆嘅。你要俾佢拆㗎嘛，拆咗之後又要捲翻，然之後又要用㗎嘛。跟住呢啲多嘅咪塞住咯，求其揾個地方塞緊佢咯。跟住呢一卷你咁長，嗱就咁樣啦。如果佢正常就剩低咁多，你就求其揾個地方塞入去就得啦。嗱你可以起身感受下，我幫你塞住先。你呢個太多啦。冇生嘅。